嗰個電梯鏡度反射咧，唔止佢一個喎，佢後面仲有個影嘅喎。攜帶下啲護身符啊，或者係啲諸山嘅手傳。成日就會停喺12樓喎，但係個門打開之後咧，出邊係冇人嘅。如果你放杯甘露水嘅，唔好講佢啊，第二個見到或者聞到陣除都即刻過嚟搶咗佢啦，仲等你喎。用靈性智慧解人生難題。 ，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晚嘅節目啦。電梯之零距離，師傅講個個都會答㗎啦，而家。你講到電梯，即刻諗到啲咩先？電梯本身係一個封閉嘅金屬空間嚟㗎，咁樣佢係令人哋有少少閉塞嘅一種咁嘅功效。即係你有時候會唔知呢個電梯究竟會去到邊度啊？咁今晚咧，我哋就有收到好多朋友嘅投稿啦，咁我哋就逐一把佢哋嘅故事分享俾大家。投稿人小雪佢話上個月咧佢晚黑9點鐘落班，咁入咗個 lift，咁lift 入邊咧就得佢一個嘅，咁四周圍都係鏡啦。我見好多電梯都係咁設計嘅嚇，咁佢就企喺角落頭啦，咁隨意就咁睇下個鏡，突然間發現嗰個電梯鏡度反射咧，唔止佢一個喎，佢後面仲有個影嘅喎，哇！佢嚇到成身硬晒啦，佢都唔敢回頭睇嗰個影。好彩，叮一聲，電梯到咗1樓，個門打開咗，佢即刻就喪走啊！去到個大廳之後，回頭睇個電梯啦，慢慢關嘅時候咧，佢又睇到個鏡入邊真係企住2個人喎，但係電梯入邊咧係空嘅，即係鏡度有2個人影。分析下呢個故仔咯。咁其實咧電梯啊，佢係嗰個入邊唔係經常都有啲鏡啊喺度反射啊之類乜嘢，第一會令到人哋不安啦，同埋電梯入邊嘅鏡咧其實係屬陰嘅，其實所有嘅鏡都係屬陰嘅，佢好容易會吸引呢啲鬼魂，導致佢哋會喺入邊咧停留啊或者迷亂。同埋呢樣嘢咧話，佢因為佢係一種折射點啊，我哋都會見到一啲影啊，咁佢唔單止可以反映到係真實當中嘅影像，都會反映到一啲鬼殘留嘅一啲能量喺入邊嘅。即係我哋之前聽嗰啲投稿啦，好多觀眾係照自己廁所啊或者房間個鏡咧都會睇到影，但係得一個鏡啫喎。但係電梯好多電梯係你四面都係鏡，上面天花板都係鏡，所以我就覺得係咪即係你話鏡係比較通陰咁，4-5個鏡咪重陰？係可以咁樣講嘅，所以佢哋係的確係好中意喺嗰度尋找佢哋自己嘅共鳴嘅，經常都會留喺嗰度啊。但呢個又唔代表人哋有惡意嘅咁樣，所以又唔需要話太過驚嘅。係，即係你係通陰睇啊，又或者係知道佢哋嘅存在嘅情況之下，其實呢樣嘢嘅話，佢哋都會咁樣靠近你，好正常，同你玩下嘅啫，冇嘢嘅。好啦，咁師傅啊，咁我哋講翻呢個故仔啦，咁就係咁最終啦，咁佢而家呢個女事主係受到驚嚇，有冇咩辦法即係可以去解決下我哋而家呢種恐懼或者係啲俾鬼騷擾咧？咁其實就我哋經常都係提到嘅。咁你翻到屋企咧，用啲牙葉啊，又或者一啲碌柚葉啊，跟住去沖涼啊、洗身啊，咁樣就可以切斷呢啲不必要嘅連接咯。咁如果佢係經常即係遇到咗之後，佢經常做噩夢咁樣嘅話，就唔同啦。咁你可以放一啲平安符，又或者5個銅錢啦，跟住放喺個枕頭底下邊，去穩定自身嘅磁場，唔好令到佢騷擾你，或者瞓覺嘅時候成日發噩夢咯。咁呢件事就完美解決啦。咁我哋又分享下一個故仔啦。呢個故仔係阿偉佢話佢係夜班工人，咁最近咧連續1個星期啦，佢落班嘅時候坐電梯咧，次次咧個電梯咧成日就會停喺12樓喎，但係個門打開之後咧，出邊係冇人嘅，冇人撳 lift 嘅。咁有一次咧，佢鼓起勇氣啊，佢見到個電梯門開咗，佢都想出去鬧一句啊！邊個咁無聊啊？見到地板竟然有一串濕立立嘅腳印，但係咧個走廊度咧，個電梯間度咧根本就係冇人嘅。咁後尾同事同佢講，之前咧喺呢個12樓咧有一個員工咧係因為加班猝死咗喺度。呢方面咧要通過幾樣嘢去同佢進行分析嘅。第一樣嘢嘅話，的確咧。鬼魂係可以通過一個電磁波嘅磁場去影響呢個電梯嘅樓層嘅停頓嘅，的確佢係可以做到呢樣嘢。但係佢會消耗佢一定嘅能量。一般嚟講，佢哋唔會咁做。意義唔大咯。係啊，意義唔大嘅。第二樣嘢嘅話咧，就係即係如果嗰個死咗嗰個如果佢生前咧喺某個場所有一個好強烈嘅執念，咁好可能佢就會形成一個氣場嘅殘留啊，咁可能就即係我哋前段時間都講過一個話題，就係如果佢係自殺啦，又話執念極強，佢會停留喺某個範圍度，佢係只不過係你進入咗佢個範圍而已嘅啫。同埋另一樣嘢啱啱聽到咧，佢就見到一個濕滴滴嘅一個腳印啦，係咪？
其實呢個只係一個中幻覺嚟嘅啫，係冇可能存在喺三維空間嘅。只不過就係嗰個鬼喺度騷擾緊呢個感知。總之成個故仔就係的確你係瀨嘢。咁師傅啊，我哋又入翻正題啦。如果好似遇到阿偉咁嘅情況咧，有咩計仔可以幫到佢？如果佢經常遇到呢種情況嘅話咧，可以攜帶一下啲護身符啊，或者係啲朱砂嘅手串。朱砂做嘅手串。咁啊，朱砂佢辟邪嘅效果係十分之好嘅。咁啊可以幫佢辟呢方面嘅邪咯，去加強自身嘅一個氣場嘅穩定嘅。哇！咁師傅，如果好似阿偉咁咧，鼓起勇氣仲要行出去睇呢件事係好危險嘅。冇行出去啦嘛，叭叭聲撳 lift 走人啦，仲行啊！咁佢一直想睇下有冇人整蠱整怪，想行出去。其實呢件事係冇嘅，來來去都係好奇害死貓。所以大家真係千祈唔好害奇害死貓啊！好，咁我哋又到下一個古仔啦。佢話我係個夜班族嘅，成日凌晨先翻屋企，咁啊每次落班咧，佢會帶住隻狗一齊去坐電梯。咁啊嗰日咧佢就凌晨2點幾啦，我拖住疲倦的身體入咗電梯，咁啊佢隻狗叫團團都係跟住入嚟。咁啊電梯升緊到一半嘅時候咧，佢突然間聽到一陣咳嗽聲，瞬間就頭皮發麻，即刻就睇咗一眼嗰個電梯，發現個電梯度只有佢同埋隻狗喎。更詭異嘅時候咧，係嗰隻團團即係隻狗，唰一聲炸晒毛，就釘住嗰個電梯個窿肚，猛咁吠。甚至就已經黐晒牙、爆晒牙出嚟，然後咧佢唔敢喐啦。等個電梯到咗屋企嗰層之後，突然間個團團就成個人衝咗出去，拉都拉唔住啊！佢都唔敢喺度多停留秒，即刻都跟住隻狗一齊衝咗翻屋企啦！但係咧翻到咗屋企關完門之後咧，嗰隻狗咧仲喺門口度隔住個門對出邊狂吠，好似出邊有咩咁。師傅呢個故仔你點睇啊？狗嘅感知能力係比我哋人類咧係會敏感好多嘅，佢哋可以感受到一啲人嘅眼睛係冇辦法感受到嘅一個能量波動。當然啦，就有啲通靈者啦，咁佢就會感受得比較強烈少少。所以好多人去睇風水嘅時候佢想知道入邊到底有冇呢啲邋遢嘢咧，其實佢哋都會帶狗過去嘅。跟住可能會撞上即係啱啱一隻鬼魂行過，跟住留低嘅一啲氣場啦，我哋俗稱叫氣場啦。咁樣而啱啱你所講嘅入邊有咳嗽聲啦，咁可能係佢即係嗰個鬼魂留低嘅一把聲音，亦有可能一樣嘢嘅話咧係佢喺度咳嘅時候咁啱咁巧，你係通靈者，佢俾你聽到咁但係我見到佢好似都冇咩太大嘅一啲反響，冇攻擊佢咯，起碼係啊，所以佢唔係一啲好刻意咁接觸，而係一個喺某個時間點上面呢種能量被暫時咁觸發咗，導致咗一個聽覺嘅共振嚟嘅啫。如果俾我代入翻呢個時訊啦，我見到隻狗一直向門口度吠，我都會驚嘅。咁我有冇咩辦法可以去化解喺門口嘅呢個叫做鬼咧？的確佢呢個擔心係正常嘅，因為你係唔知佢幾時會再過嚟，冇可能隻狗長期喺度守門口啊。咁如果隻狗唔喺度嘅情況，佢可能就即係趁住隻狗唔喺度，佢就入咗去，又或者第二日出嚟再搞你咁。所以的確係有少少擔心嘅。咁我可以俾一啲簡單啲嘅做法啦，咁樣。第一就翻到屋企，跟住喺屋企個門口放一杯清水。第二日就將佢倒咗佢，象徵式咁樣叫化解干擾。哇，好象徵嘅喎，師傅。其實係唔象徵嘅喎，你唔可以咁樣講嘅。你有冇發現佛家供嘅係清水啊？咁佛唔可以飲酒㗎嘛？咁係一樣嘢，清水代表咩意思？可以清淨心靈，佢亦係能量嘅一種。水係生命之源。冇錯啦。咁其實你放喺門口，其實呢個都係生命之源。你供俾佢，佢都係一種能量嚟㗎。等同金元寶㗎，你冇睇小佢啊？跟住，因為佢係冇咩惡意，冇咩成啊嘛。咁我供一杯清水俾佢，然後佢飲咗、受咗、走咯。即係我請你飲杯水，麻煩你離開啦。係嘛？一樣係咁嘅原理嚟㗎咋。即係你話前面話放清水啊嘛。我放杯符水得唔得啊？咁一樣嘢話，即係換着你啦。咁你都睇到嗰杯係毒藥，你覺得你會唔會攞啊？係嘛？咁你都睇下嗰杯係咩水？如果你放杯甘露水嘅，唔好講佢啊，第二個見到或者聞到浸除都即刻過嚟搶咗佢啦，仲等你喎，係嘛？
好啦，咁今日嘅電梯古仔就講到呢度啦。咁啊，我相信大家肯定係未夠喉嘅。咁如果你哋仲有咩身邊或者自己嘅靈異故事咧，都可以去評論區留言，或者咧私信投稿翻俾我哋嘅份命師傅。份命師傅見到之後咧，我哋下期主題話唔定。先知命局，為你安心。先知命局，儒釋道文化平台。